走啊！前面我喐啊！斬！唔係光頭斬。死咗啊！應該識啊。佢啱啱冇喐過。大佬夾唔出嚟。其實呢部嘢冇食到啊，都買冇作廢。新人 AI 呢個咪係 AI 咯。係啊，帶個老婆嚟。唔係話。有啊，分咗收平嘅900蚊。跟住收9。一個手袋。我咪賴嘢。紅糖我睇中咗個 Chanel 9皮嘅。其實今日呢度都有。但係冇咁得閒。有鬼啊！有鬼睇住啊！菜炒唔乾嚟，濕咗你。菜炒唔乾。
差唔多咯，好似某肉，差唔多。好似有兩起碼15樓左右，冇人工。一層幾夫啊，幾夫！係啊，唔好焗下佢。前面啊，前面啊！轉埋身，如果直線，直線。係啊，佢裏面都好勁啊！
佢而家佢而家都好似叫做係而家八大黑大波。有啊！快咗啦！即刻入球波啊！可以帶晒佢。即刻入要話㗎，原來可以。喺邊度？喂，第三次啦喂，繼續啊喂，繼續啊！真係要還佢嘅成果咗。哇！如果球波嚟想俾我，唔係啊，你之前跳嚟㗎。阿明入閘，你有幾得啊？佢啦，好靚啊！一個，跳跑波啊！應該中超吧？好波啊！跳跑咩？唔係啊，平過泰國，貴落菲律賓平過泰國。5,000蚊就5啊5日啊？唔係一次。出街。都算係有啊有啊，嘅。月色就有。應該冇喎，真佢有人出嚟嘅啫。嗰個嘢見到啊，嗰個嘢睇到喎。唔係啊，我去親嗰啲好靚嗰啲花400蚊，2、3個鐘我坐咗係1003個鐘應該3個鐘咯，最靚嗰啲成晚嘅喎。唔係，食完冇大得嘅。唔到成2點㗎，即係嗰啲佢係靚㗎，即係係咯。即係好似泰國之前啲嗰啲石啊，嗰兩個爆咗垃圾，垃圾你推啦！俾人哋射中人嗰個鬧你咗啦，就喺度間間入中間，我冇推喎，唔係你得垃圾都唔到啊！佢話點邊個最差？啊咩咯？邊個佢鳩你？又係佢啊！佢鳩你啊！咩？阿明啊，喂！仲有咩？阿明踢咗一節咋？企一陣啦，你踢。你睇佢頭啊！你我企一陣咯。陣間你哋邊個唔得嘅換人咪走出嚟咯，會有人出嚟㗎，放心啦。阿明你唔得，我換你咯，阿明啊。阿明唔得我。係啊，衝隊員呢啲好健康，好鬆啊！波都未攞得掂。好啲咯。誒，今日冇話驗仔。哦，唔係喎，大波又好斬上佢嘅指示嗰下靚喎。Sammy。我哋咩？日本嗰個 Emma。阿博咯。其實我而家阿博好廢喎啲音效。叔叔其實都幾勁㗎。佢哋有穿超啊！我哋真係贏睇力。其實佢哋撳咗一段㗎啦，嗰個毛巾都唔。佢嗰個4眼叔 OK 嘅啦。我唔明啊，充電貴乜嘢啊？嗰個嘢，或者大家唔幫佢交個車，其實人哋都交錢好多，佢都唔出一個使。佢唔關打雜啊。咩啊？咩啊？點為之啫？點為之啊？喂，有冇喐啊？真係唔識喎。有個時間啊？有啊，有14分咯。係咪追住個波啊？呢個？我叫佢 set 追住個波咯，之前佢第一次用嗰時冇追，唔知住中間。唔知係啊，應該有得揾個 object 啩，唔知喎。
影到個波佢就唔喐啊？打下個波去嗰度嗰陣時又唔喐咪知咯。係咯。但係去到好遠，即係哇！而家誒有喎有喎，集中慢啲啫，過熱啫。阿紅妹呢樣嘢要玩到幾嘅，佢啲嘢幾好快就玩。無人機啊，喺上面航拍住啊！我唔明點解對住啲叔叔仲要咁快，次次都聲直咯。唔係聲直線冇問題嘅，但係邊路聲直？但係冇一腳啊，彈多腳咪得咯。聲直之後永遠都即係個個一立住，跟住就扭咁樣。出色啊！出色！一個個都係立住個波就扭，冇諗過鼻波。出色！佢呢個插乜腳嚟？邊個嚟㗎？阿華咁快都輸到呢條街阿華去飆佢啊！佢嗰個插乜腳咧？所以阿華又諗住食滑佢，諗住自己快過人，飆鳩佢。哇！咁樣搞！哇！喂！再鬥！靚喎！又交直啦！點解咁急交直咧？我都唔明對住阿寶寶之上。其實交還交3、4次，佢哋自然反㗎啦。唔係而家先頭幾下俾人上到都係冇耐性嘅。佢啲交直又唔蠢，又要兩個一齊跑喎，冇意思。係啊，阿峰啲直啲波直波用靚咗。阿聰就唔使你幾下啫嘛，即係未到好靚，但至少合情合理咯。佢如果再大力啲又好，再大力啲嚟做好嘅事。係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呢個波嘅踢極都唔係。先頭阿飛叫好彈咯個波。叫我俾邊咧，跟住我望到好撚遠喎，個波唔係好去喎咁樣。唔係唔想嗨嗨地。唔係唔想俾完啊，係好似唔係好去一個波。係但係平時好撚去喎，真大好啲喎。唔知做咩今日好撚少喎，係咪個波嘅問題？小美，到3個。哇！呢個人就知有冇出球嚇？未見佢咯？有，呢頭有錯。喺中間，唔係放邊嘅。哇！佢邊啊？好好。我哋踢嗰陣時，芝士喺前面啊嘛，芝士會翻落嚟防守啊。馬維啊嘛，不過俾佢養過咗2次，練咗2次都係人插。阿華係後衞啊。我肥風係阿華係後衞，芝士有翻。哇！一段時間，我都唔知佢哋踢乜，我完全3腳波之內一定監失，我都費事。佢哋唔俾我都冇睇下。係啊。超靚到咩？冇腳好波對住啲阿明。而家咪就係靠，咪就係靠兩個好快嘅。換諗到喎！即係慣性動作係靠兩個好撚快嘅。哇！嗰啲鬥幾個波控幾個波冇腳冇波唔到跟住求其鬥啲遠波都唔知鬥乜。我先能嗰下搞暈，過鳩曬喎屌！嗰下過鳩曬，跟住去到啲咁平咧，仲自己係咁拖，其實走還勁多人啲喎，其
其實唔係一聲落去已經搞掂。有幾球咧係咧，屌你！有幾球你成係第一下就射得啦。一係射得，一係全車已經有幾個人。係啦。哇！仲要由嗰度拐3腳都未交到個波，一係就入去咁樣。哇！呢啲啲水落底嗰下，真係踢你都望咗好撚耐都冇中間呢啲嘢。邊個？佢推落去嗰把啊！嗰個一定要踢。係啊，本身中間冇人㗎嘛，你試下有個喺禁區小禁區頂咗。唔係阿峰幫佢做咗個，即係做咗個。所以佢唔可以，佢即刻幫我。應該就係仲有一個插入去啦。嗰個釘，但係佢好似仲有。係啊，大家就係見咧，總之你自己推到咧就放棄，但係你搞緊掂啦。你好多嚟㗎。不過呢個成係大聲嘅。你 OK 啊？不過佢啊，佢 OK 喎。正常都要。但係冇理由咁癲啫。哇！咦？冇出發。拜拜。冇落膠啊！咁冇兩面。啲阿叔以為自己3個波啩？阿軒，嗱就係呢啲雲嗰邊，不如 send 得咁差嘅，一腳到腳都冇喎，全部前你3、4個。打到吧？係啊，今日大家啲地波都係，唔係啊，大家攞個波都係。但對面都唔係，對面都傳我。你連咁簡單傳下環都做唔到，我都唔明佢哋打喺度做乜嘢。哇！贏咗喎！好啦，奇負一，哇！過咗。阿奇負一。哇！養得靚喎，出啦！哇！仲出埋。哦，仲有漏，哎呀！誒有啊 ，send 翻落去嗰個。輸啊！哇！得佢好似，一開始佢又扣過嚟呢邊。有後防好咯，唔係 Michael 打，黃忠打得嗨啊！其實阿苗優都，我都唔明佢扭，佢都爭啲輸㗎啦。肥仔都多咗啊！今日多咗，有一球你鬧喺個邊度，佢咪俾人屌喎，因為一早 send 俾我。唔係嗰下，我叫咗佢 send 俾你。嗰下佢俾人封咗少少位嘅，但係調翻轉咧，第一下都俾我，但係就有少少無語嘅，佢想扣啫嘛。咁佢又覺得應該贏，但佢扣唔到喎，就係扣俾人困，一偷偷。唔係，但係佢跟住食翻個位嗰下都靚，都係危險咯，即係揾嘢嚟玩。我要有呢啲技術，其實好難影射，但係應該攞嘅。有中招佢啦，呢個本身都甩晒啦，呢個。佢都推，都贏咗。喂啊！都話係佢哋如果後生10年，佢哋其實係啲贏咗。你仲要識玩新聞？唔係，但係佢哋一入某幾個比波都係。但係整體都唔係，但係唔夠力，佢哋唔係猜到佢。整體都合理嘅。而家都係靠兩個快嘅老屈傳導。老
波，哇！有啲波應該哇！出咗錢！哇！哇痛唔撚痛啊，好撚痛啊！透個波籃。哇！好有鬥心喎！邊度你？傻咗，射咯！我得晒啦！以後我得。屌，佢入邊行真係。佢入邊。哇！入喎！又想開低。你抄我街。以下都靚哇！係喎，正義嘅喎今日。輕鬆。但我哋3個都係啊，阿軒換咗出去正一咋。係啊。唔係啊，零啊！佢入第一球之前點？係喎。佢零㗎佢。本人啊！嚇？支持你啦，咁就好，交咗單仔啦。搞錯啊！炸死啊！唉爭少少啊你，爭少少運氣啊！喂，有冇睇送院途中啊？我睇啊，真唔真啊？啲嘢堅唔堅啊？一般咯，實有啲重氣啦。射得，哇，幾好喎！贏過好多啲啊！係啊，應該有幾好線啊！都係呢隻。哇，靚我標㗎！係啊，係啊，佢唔變反而先會有。都唔會，都唔會。又唔會撲落去佢隻手。嗰下接到。唔係佢養佢咯，養佢唔好頂。係啦，養佢可能得。係啦，佢養佢咯。而家我哋打變咗對手。對手係睇得好啲。講真，冇咗我哋啫。唔識講，我哋喺入邊都係對手，其實我哋入咗波。咁就但係人哋差得好啦。其實我哋參考咗佢哋，其實我哋猜下，我哋後邊猜緊一靚教，即係佢哋一去到中心咩啲㗎？你唔到一個快比，哦，哇！山蟲啊！左腳喎，負三啊！呢下要左腳喎，阿軒，負三啊！咦，哇！大仲有喎，中間呢個其實呢個都難㗎，佢個台要唔得㗎，係啊，有啲咩？嚇，有啲咩？哇！呢又好難靚，都係咁嚟㗎喎，我問係好啲啊，係好啲嘅時間應該要。聽日有冇啊？係聽日冇啊，後日啊？後日有。邊度啊？哈魯。哈魯嗰度啊？做咩？你去唔去啊？我有啊，我有啊。唔知喎，嗰個同事因為
真係咁勁咧？冇睇踢波，但係啲人又話佢好撚勁。邊個啊？我有兩個同事，一個唔識踢嘅，大咗嗰啲啊？另一個跟住話新嚟做冇耐咧，跟住話踢波好大23咯，咪話我踢過港青喎。哇！咁好撚嘅。唔知係咪堅喎，但係港青啊？香港青年軍咯。哇！咁咪好撚勁。但係香港青年軍你有啲好多啲嘅，你入選一次都叫入選過㗎嘛。都係，咁都好，都有一直接受訓練啦。即係至少有接受過訓練你。咁就唔得嚟呢度。都要洗咗先嘅，原來點知道踢港青應該係踢港草㗎啦。點知道可能原來實際上吹就一撚流，實都冇嘅。咩啊？即係佢哋見過未啊？就係冇人見過咯。我哋未帶過嘅。係啊。不過大把波踢啦，應該。咁又唔知喎，可能有。我話港青打咩位先？話打中鋒喎。哇！高㗎。高㗎。喂，好撚型。但係又唔就係好撚大隻嗰啲喎，但係大隻啦，23歲。你要fit 啲嘅的神咯，身形係。哇！即係有啲肌肉版嘅的神。係啦。哇！好撚勁。哇！係啦，有啲肌肉版嘅的神有料。咁但係都係講有料嘅。哇！芝士大神。呢啲咪就係我所講嘅無謂聲值咯。你咁多人揀，你係要聲個男聲嘅。咁冇嘅。唔係，咁你咪等交後一步，等後邊嗰個上多一個咯。你打落難到爆啦！個人做都冇陳肉，都冇曬埋啊嘛。係咪有翻嚟？個個都話。嗰次有冇去睇啊？你係咪有？睇咩啊？你話你腳痛嘅，拗痛啊！哦，最後冇去睇。哦，好似影跳咗條。離曬譜。神係咪之前曼聯？係啊，天大神啊！離下曬閘先啊！球證睇唔到 VAR 一定要吹翻啦呢啲。唔係佢有停嘅喎，佢有停5個分鐘嘅喎，但係冇 call 出嚟，又冇即係個電視又冇寫 possible red card 嗰啲嘅喎，完全係冇 call 落嚟嘅，勁柒喎！咦？森林喎，終於贏啦！真係唔贏咩？對韋斯咸0-2贏。買咗就長咩？另一個下場都難對。其他仲有咩？有富咸咯，輸緊賓福特，李斯特城贏緊傑志1-0。冇啦，得唔得啊？冇啦。今晚仲喎。應該仲有場0-3名。上咗去，佢要落2-3-0啊！搞嗰個位置。2-3-0啊！ 2-3-3-0。輸係3100，爭2球水啦。半場。唔係全場。全場。
但我買10嘅，所以贏幾多？邊個？多啖雙嚇。贏夠啦，我買10。半啊？係啊，半一定買。要點翻阿強嗰個邊？走邊咯。嗰日飛嗰日新嚟都停。日本咯，一定有得買。係啦，係咯，點解唔買？火山灰啊嘛，九州啫嘛，九州福岡都喺附近啫嘛。我哋包喺度啊，包喺度追佢，吹唔到晒。北海道都好平，黐線。㗎啦，呢幾個月都平。幾好睇下先。依家呢班人OK 嘅，識走啦。啱啱去完邊度啊？京城唔多。係啊，通城計台灣。哦，京都 OK。哇，好嘢芝士。好狗啊！佢哋成日匿咗喺龍門度，壞咗，唔係啊，屌壞咗，打明顯要位啊嘛。佢哋好多個長期攝個人係咁喺度斬埋喺度撩隻腳埋。唔係之前冇嘅，係啊，呢節係咁喺度斬埋佢，跟住企喺龍門前面。樣嚟㗎。唔係佢真係出腳出嚟撩撩中點中啊！我有一球咯，其實佢唔整中樣一樣可能。搭3入車唔機會咩啊？南三嘅喺出邊邊度啊？嗰個會閪一閪要講得出。要沖涼。而家沖咯。係咯，3點最悶。你唔使驚。你沖10分鐘乜柒都得啦。浸浴嗰係要。溫泉啊！好啊。沖繩嗰個咩未開㗎喎？侏羅紀公園有，唔知7月尾啊嘛。好想去喎！嗰個預覽圖好靚，好似喺嗰啲椰樹上面整個。你嚟緊去邊啊？我嚟緊去仙台啊，6月啊。啱啱7月就。係啊，去到青森好多人話新開呢啲嘢。嚇？呢啲嘢新開10好多。唔知我啲飛好難買到8、9。佢影到好似侏羅紀公園。可以等埋，咁就可以係仲有1分鐘到。可能兜完過去就會。係啊係啊，我哋睇 Michael 急步而家得啦。心低一隊過一球打，咁先有下次。第一次。
Go go go！